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一到咗春夏天交界咧，就會感到又熱又濕噶啦。所以飲今集呢一款既能夠清熱解毒，又能夠去濕養顏嘅雞骨草湯咧，應該就啱晒大家噶啦。咁知道大家咧對雞骨草嘅味道咧，可能都會有些少嘅偏見。所以如果想改變你對雞骨草嘅睇法嘅話咧，就記得留心聽書啦。因為一定會比你想象中嘅味道咧好飲幾倍咁多噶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好飲有益、夠晒合時，幫到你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叻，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大家都有合時嘅靚湯飲啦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要煲呢一款湯呢，當然最緊要嘅就係要買雞骨草先啦。咁我自己呢就會買夠2紮嘅，足以係煲2次噶啦。咁我哋大家一齊留意下，我買嘅係咪同你平時用開嘅係一樣啦？又睇下我買咗幾錢啦。靚姐唔該，想要2紮雞骨草。雞骨草係啊。咦，睇咁埋唔怪之得。地方大，夠唔夠？夠啦，有多啦。23隻哥哥。好。嗱，你一咬就斷㗎啦嚇。係。翻去一咬就斷嘅。切，嗱，多謝多謝。唔該唔該。好客氣。好，拜拜。2紮嘅雞骨草，一共咧就賣咗27蚊。買完雞骨草，我已經準備咗材料喺屋企㗎啦，翻到去再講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啊！今集我哋煲嘅就係呢一支非常之咁長嘅雞骨草啦。咁啊，大概有幾多手呢？呢度有4手嘢到。因為咧，我哋出邊買雞骨草咧，基本上有好多個形態嘅。咁啊，一般嚟講咧，我哋最常見到嘅咧就係有啲斬咗一半啦，得2隻手指已經捲埋咗嗰啲。而我呢隻咧就會比較係少見少少啦，都唔會話難揾到嘅。咁好處咧，其實就要去翻一啲商家比較穩穩陣陣嗰啲咧，即係有啲時候會加工過啊，白晒特別乾淨嗰啲咧就要小心啲咯。嗱，咁啊，你見佢有翻些少嘅啡色咧，咁就會天然啲，甚至乎咧有啲會係標榜住一啲野生嘅雞骨草啦，咁賣起上嚟咧就會更加貴。咁至於點樣去分唔分得清楚佢野唔野生咧，就真係睇下信譽嘅問題啦。咁我自己咧就唔係太清楚。咁我哋呢一度咧總共咧就買咗2支嘅，另一支咧我已經浸好咗噶啦。一大紮嘅雞骨草，經過我斬咗件之後咧，就變成呢一盤嘢啦。咁呢一度咧，大概我就洗咗4-5次到啦。浸嘅時間咧就浸咗30分鐘到。因為其實成煲湯最麻煩、最嘥時間嘅咧就係洗得佢乾淨。咁買嘅時候咧就要視乎翻你呢啲嘢乾唔乾淨企理啦。咁我就沖咗4-5轉水，再浸翻半個鐘頭之後咧，都仲會有啲微黃色嘅。咁我打算咧就由得佢繼續浸住先。咁我目標就大概係浸佢1個鐘頭左右啦。同埋我哋最緊要洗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去剪到佢細細條咁先咯。係啊，咁啊唔使話太細條嘅，因為我哋一揸翻住咧，佢又揦翻埋一嚿噶啦。咁啊，我哋就由得佢浸住先。咁一邊浸雞骨草嘅時候咧，一邊我哋就講解下雞骨草有啲乜嘢功效啦。咁佢嘅好處咧就能夠清熱利濕、疏肝止痛，仲有活血散瘀嘅功效嚟噶。咁啊，主治就係胃痛啦、風濕骨痛啦，仲能夠係抗炎補肝咁。嗱，咁啊，由於佢個屬性咧就係偏向涼一啲噶，咁味道嚟講咧就會帶一啲苦，所以一陣咧我哋就要加翻第二啲嘢去和翻佢啲苦味，咁就會更加好飲噶啦。咁我哋為咗爭取時間咧，我已經準備咗呢度大概係60蚊到嘅豬湯骨啦。咁我哋想佢清甜啲咧，我就會用凍水嚟出水啊。因為逢係呢啲有啲骨髓嘅位置咧，都會比較係濁嘅煲出嚟啲嘢。咁我哋今次就用凍水嚟出水咯。一邊出水咧，跟住我哋又準備咗呢3款嘅材料，分別就係呢度大概係有1碗嘅綠豆啦。綠豆咧喺夏天嚟講就非常之咁好啊，因為佢能夠清熱解毒啦、消水腫啦，仲可以降血糖血脂。
預防埋大腸癌啊！真係唔講你都唔知嘅。咁我哋浸嘅時間咧，最緊要起碼都浸翻佢3幾個鐘頭，因為咧我呢一度浸咗佢都3、4、5個鐘噶啦，都仲係好硬嘅。咁你想佢煲得好咧，記得就俾多啲時間去浸佢啦。咁我哋想加強一啲嘅潤喉同埋令到啲湯水更加之好飲咧，我就會加翻4粒嘅椰棗。如果你冇椰棗，就用嗰啲蜜棗嚟去替代佢啦，咁個味道咧就會好飲好多噶啦。咁另外，由於綠豆同埋雞骨草咧都偏向涼性一啲，咁我哋想佢大眾化啲咧，就加翻2片嘅陳皮落去和一和佢。記得浸佢嘅水流翻低佢啦，咁皮囊咧亦都要刮走佢，如果唔係咧就會略帶一啲苦澀味噶啦。咁順手咧已經可以煲得噶咯喎，咁我哋就落咗啲重嘢喺底先啦，咁啊分別係呢個豬骨啦，咁啊雞骨草所以咧我哋煲親呢啲嘢剪得碎啲就好啲嘅，係啊，不過又唔使話太碎，最緊要係咩咧？入得到落去個煲度咧就 OK 啦。我哋撳一撳佢啊，之後呢啲綠豆啦。記得啊，浸佢耐些少，如果唔係佢咧比較難入味啲。之後有啲椰棗同埋我哋呢個陳皮，咁我哋落咗落去煲住先。水量嚟講咧，其實因為呢啲咧都會有一定嘅受水嘅效果，因為呢啲樹枝啊、柴呢啲嘢咧，咁我啲水量咧盡可能都俾多些少啦。咁啊水量嚟講就大概係3000到3500左右，冚過面揼的上邊左右就 OK 啦。仲有一個秘密武器咧，即將咧就會話埋俾大家聽噶啦。我哋煲住先。呢一款湯最緊要嘅靈魂就係佢啦。咁佢係咩咧？唔係普通嘅羅漢果，佢係金羅漢果。價錢咧都大概係貴1/3到1半左右嘅。咁好處係咩咧？佢係會特別啲清甜啦，同埋佢冇咗一陣羅漢果有少少嘅苦味嗰個嘢。咁啊，羅漢果又有啲咩好處咧？要嚟潤肺化痰啊、降糖啊，仲有護膚養顏嘅功效㗎。嗱，但係屬性嚟講咧，都係偏向涼啲嘅，所以落2塊果皮咧，相當之理想㗎。咁你想佢好飲咧，辟咗啲雞骨草嗰陣苦味咧，就靠呢一個嘢嚟做一個甜味啦。嗱，咁用嘅時候咧，先洗一洗佢先啦。咁啊，沖一沖水佢。咁你見佢咧有個窿啊，係正常嘅，就唔係俾啲蟲蛀咗，因為佢個製法咧要吸走裏邊啲水分嚟整嘅。咁我之前都煲過個羅漢果水咧，都話過俾大家聽。咁用嘅時候，咁我哋揾翻塊乾嘅毛巾嘅紙巾啦，咁樣。我哋最緊要係烤咗佢之後咧，攞得翻起佢啫。咁啊，最緊要係佢碎開。咁點先為之靚唔靚咧？其實你剝開咗佢裏邊咧，嗱，佢係會有少少軟軟腍腍嘅嘢啦。嗱，有啲液體喺度嘅，咁啊呢啲係糖分啦，係啊，所以佢係做一個天然嘅甜味嘅。咁啊，包括埋其實坊間咧有一啲代糖咧，都係用呢個羅漢果嘅味道嚟做嘅。咁我哋烤開咗佢咧，已經可以揼埋落去煲得噶啦。咁啊，成煲湯嘅時間咧，落埋呢個羅漢果落去計數，咁啊總共90分鐘。咁呢款湯咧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咁喺最後嘅15分鐘左右咧，我哋記得俾翻些少鹽落去啦。咁啊，真係少少就 OK 啊，因為呢一款湯咧係以個甜味為主嘅喎。咁放心一樣嘢就係我哋今次加咗呢啲羅漢果落去之後咧，呢款湯係特別甜，唔會苦噶。足足90分鐘嘅靚湯，即刻開嚟望下先啦。咁其實聞咧就聞唔到佢有啲咩羅漢果味啊、綠豆味咁樣嘅，但係開咗蓋咧就會聞到一啲雞骨草有陣雞骨草嘅味道啦。嗱，非常之咁濃郁啦，因為我哋有啲綠豆啊。煲爆咗啲綠豆咧，就會有啲粉咁樣樣。嗱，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款清熱利濕又能夠疏肝止痛、活血散瘀嘅雞骨草湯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呢一款清熱解毒嘅雞骨草羅漢果湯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咧，分享埋俾朋友。咁夏天嘅時候咧，都可以用得着呢一款簡單又好飲嘅雞骨草湯啦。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撻。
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睇個樣咧，真係好似好濃郁咁啊！試翻啖俾大家睇下先。如果你喺街邊食飲嗰啲雞骨草嗰個味咧，參天共地，只需要跟足食譜做咧，必定有驚喜，唔會難飲嘅，放心啦！祝大家清熱解毒，養顏成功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